Hello，我係 Candy 啊。咁今日嘅話咧，想同大家介紹呢一套單位嘅話咧，係十里銀灘3期海悦灣嘅。咁呢套單位嘅話，其實好特別嘅。佢同一般嘅單位唔一樣嘅地方咧，就係佢係屬於複式單位嚟嘅。佢一共係2層，109方，有4房、2廳、2個廁所、2個露台咁樣嘅，所以好特別咯。如果中意咁樣嘅複式嘅話咧，我帶大家睇睇啦。呢個係屬於入戶花園嘅，咁呢個空間都比較大嘅，呢個鞋櫃啦，同埋做埋個風窗啊，有呢個熱水器啦咁樣嘅，呢個位置其實都幾大嘅，幾闊綽㗎。呢個係廚房，廚房嘅話咧都好光猛㗎，呢個開埋個窗其實都好通風嘅。呢度洗菜啦，呢度放雪櫃啦，放電飯煲啦，呢度係抽油煙機同埋煮食爐咁樣嘅。所以呢個廚房其實都好光猛，通風又透氣啦。咁呢個係餐廳位咯。餐廳嘅話其實都比較大嘅，同埋餐台比較靚，家私比較靚嘅，可以容納6個人食飯嘅。咁呢個係客廳，梳化啊、茶几啊呢啲全部都有齊晒㗎啦。家私家電全部都有埋，拎包入住嘅。咁呢個超大露台、落地玻璃窗嘅話都係比較光猛嘅。而家係上晝嘅大概11點左右啦。太陽係比較靚嘅，充足嘅，光線好好嘅，東南方位嚟嘅。呢個露台你可以自己想象下自己要做咩咯。養花草啊咁樣，放個茶几都可以嘅。呢度有少少海景㗎，可以望得到海景㗎。係啦，咁呢套單位嘅話係屬於頂樓嘅複式單位嚟嘅。咁而家我哋係1樓嘅位置。呢度係有2間房嘅，1樓係有2間房嘅。呢間房嘅話咧，都放咗1.5米嘅床、衣櫃、床頭櫃、空調都有齊晒㗎啦。呢個位置係正面望海嘅，直接可以望得到海景嘅。呢個間房係向南嘅，光線又比較好。向南嘅方位係比較舒服嘅。呢個廁所咧係乾濕分離嘅，廁所都有海景，通風又透氣。呢個係主人房，我哋睇下呢度啦，主人房嚟嘅。主人房都稍為大啲咯，放咗張1.8米嘅床，衣櫃呢啲全部都有埋。呢度都係有海景嘅，同埋呢個窗係比較大嘅。呢間房都幾好㗎，隱私又好啲。呢個樓梯間，呢度睇下呢個位置啦。樓梯間可以放好多嘢㗎，麻雀機啊、台凳都可以放嘅。我哋上去2樓睇睇啦。同埋呢個樓梯呢個位置扶手都做得幾靚㗎。同埋呢個位置咧有個玻璃窗好光猛嘅，光線好舒服。咁呢個位置嘅話咧係做咗一間房嘅，同埋一個推拉門。呢間房好大㗎。呢張床都有1.8米，成2米咁大嘅，衣櫃床頭櫃、空調全部都有埋。呢間房都算特別咯，都係主人房嚟嘅。咁呢度仲有一間房，呢間房嘅間隔嘅話咧，其實同1樓差唔多嘅，都係正面，直接可以望得到海景嘅。瞓張床度都可以望到海景嘅。呢個係個廁所位，呢度有個廁所位，都係乾濕分離嘅。唔使去1樓去廁所，咪2個廁所嘅。呢個位置睇睇下，隨住我哋嘅攝影師嘅鏡頭嚟睇睇呢個位置。呢個係位置唔屬於私人空間，係成棟樓嘅業主都可以用嘅，屬於頂樓嚟嘅，可以曬衫曬被嘅。平時如果係唔出去嘅話，可以關埋道門。關埋道門嘅話，人哋係就入唔到嚟咯。我哋睇翻呢個露台，呢個露台係屬於你自己嘅。呢個露台嘅話咧係屬於你自己嘅。呢邊係睇山景，呢邊係睇海景。咁大嘅露台，你中意做咩就做咩。就比如話你可以養寵物啦，可以養花啦，係嘛？可以放啲盆栽啦，同埋可以燒烤啦，放個大嘅茶几，可以聚會啦，朋友聚會都可以嘅。咁呢套單位嘅話咧係建築面積係有109方嘅，4房2廳2個廁所2個露台，一共係2層嘅真複式單位嚟嘅。咁我哋之前個業主買嘅時候咧係要150幾萬嘅，咁而家只需要85萬就可以買到啦。同埋咧紅本在手，隨時過戶。
送埋家私家電，拎包入住，非常之方便。如果對呢條片有興趣，中意咁樣嘅複式單位嘅朋友嘅話，歡迎你出嚟睇樓，聯繫 Candy。OK， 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